願平安歸於你。呢個信息唔係淨係俾基督徒，而係俾全世界嘅人，包括非基督徒。悔改，迎接我親愛嘅主耶穌第二次降臨，同埋你嘅審判。每一個人都要經過審判，冇人能夠逃避。如果你有睇我有力的見證，我就係嗰一位以2個神蹟而被揀選，而我生命嘅目標就係帶領全世界嘅人點樣去得救。呢2個神蹟喚醒得我好緊要。我係咩啫？我只不過係一個工具，服侍我親愛嘅主耶穌同埋我親愛嘅聖母媽媽。而我親愛主耶穌同埋親愛聖母媽媽仲係活着，仲係好真實，因為佢唔想佢啲子女腐朽同埋永不超生，所以天父就揀選咗一位行正確嘅道路，帶領全世界嘅人點樣去得救。咁冇人能夠話我唔知道或者否認點樣先至能夠得救喺審判日嗰陣。如果你係第一次觀看嘅呢個錄影帶嘅話呢，我鼓勵你睇到最尾，因為最尾嗰度有一個救恩摘要表，咁你就知道天父要求我哋啲乜嘢呢，先至能夠得救。未開始之前呢，我想重溫一下呢，我哋需要啲咩先得救呢？基本上面我哋嘅目標呢係要成為一個聖人，同埋呢仿似主耶穌一樣。我哋一定要擺主耶穌喺第一位，其他人第二，而我哋自己喺第3位，同埋呢要擺主耶穌喺我哋嘅生活嘅中間，同埋我哋一定要遵守所有嘅誡命，包括10誡同埋嗰7大罪，同埋一定要悔改，重新做人，同埋呢我哋一定要需要呢個恩寵，而呢個恩寵就係聖神嗰9種果實，同埋愛嘅恩寵，而呢個愛係能夠讓我哋愛全世界嘅人嘅。另外，我哋一定要呢係結豐盛嘅果實呢，咁我哋先至能夠得救。好似我上一個錄影帶提及過點樣先至能夠結豐盛嘅果實。喺上一個錄影帶《聖潔的秘密6》，我曾經同大家講過呢，我哋一定要懺悔，承認晒我哋所有嘅罪，辦呢個修和聖事，即係告解聖事。咁我哋先至能夠戰勝呢個屬靈戰爭嘅，因為我今日呢就會講到嘅。咁希望呢大家盡快去辦呢個告解聖事。呢個將會係我最後嘅錄影帶俾全世界嘅。但未開始之前呢，我想重溫一下呢所有聖潔的秘密，因為呢我哋一定要需要呢啲聖潔嘅秘密呢，我哋先至能夠得救嘅。而我揀選咗呢7個呢係最重要嘅，特別係我今日會講到嘅第7嗰個呢聖神，希望大家唔好錯過睇到最尾。我想同大家簡單咁樣重溫一下嗰6個聖潔的秘密，因為呢上2個錄影帶呢，我已經好詳細咁樣同大家講過啦。咁希望呢能夠幫到大家，同埋希望大家唔好錯過上2個錄影帶。而聖潔的秘密1呢，我曾經同大家分享過呢，我哋一定要好慷慨咁樣給予祝福俾別人啦。咁天父呢就以大量嘅祝福回報俾我哋嘅。中國人有句説話呢，施比受更有福。而我每一個錄影帶呢，我都同大家分享一啲罪嘅，係而嗰個第1個錄影帶我就提及過關於驕傲，而驕傲係7大死罪排第1位嘅。
坦白講，有成90%嘅人都犯咗呢一個罪，而犯咗呢個罪嘅人係唔能夠進天國嘅。同埋呢，我亦俾咗好多跡象俾大家呢，列出好多跡象係驕傲嘅，因為好多人都忽視咗。同埋呢，我亦作咗一個榜樣俾全世界人睇呢，我哋點樣先至能夠成為一個謙卑嘅人嘅，因為我哋唔想好似嗰個墮落嘅天使咁樣，路西法俾天父踢走咗落地獄。希望大家如果錯過咗嗰個錄影帶嘅，希望能夠去睇，因為我完咗呢一個錄影帶，最後呢我都會連接呢一個嘅，希望大家唔好錯過。而聖潔的秘密2呢，我就同大家分享個秘密呢，就係我哋一定要住喺主耶穌裏邊啦，而主耶穌呢就住喺我哋嗰度，咁我哋先能夠結出豐盛嘅果實嘅。因為呢，主耶穌講過一句説話：那住在我內，我也住在他內的；誰若不住在我內的，便彷彿枝條丟在外邊而枯乾了，人便把它拾起來，投入火中焚燒。所以我成日都同大家提及呢，我哋一定要擺主耶穌喺我哋生活嘅中間。我亦同大家講過嗰個罪呢，就係不寬恕，而不寬恕呢係一個嚴重嘅大罪嚟嘅。因為呢，如果我哋唔寬恕別人呢，天父亦唔會寬恕我哋嘅罪，因為我哋嘅舊罪啊，所有嘅以前嘅罪呢，佢都會恢復晒。咁所以呢一個呢，就係一個嚴重嘅大罪啦，變咗。喺呢個聖潔的秘密3呢，我就同大家分享個秘密呢，就係我哋要以心神同埋真理去朝拜天主嘅。因為我知道好多人呢，佢哋即係以為呢，就咁簡單呢，可以就朝拜天主，或者唱歌啊，或者係拍手掌啊，或者跪喺度，咁就即係朝拜天主。但係主耶穌要求我哋好多嘅，希望呢大家唔好錯過即係下邊其他嗰啲聖潔嘅秘密同埋今日個錄影帶，因為我哋一定要背負十字架呢，跟隨主耶穌基督。咁我講過嘅罪呢係假先知啦，假先知呢係一個嚴重嘅大罪，因為我哋唔能夠呢淨係講嗰啲繁榮嘅福音呢嚟滿足聽眾嘅，同埋呢我哋一定要講呢個真嘅真理啦，樣樣俾呢個所有嘅聽眾，咁我哋先至能夠幫到佢哋得救嘅。所以呢個係嚴重嘅大罪。跟住呢，我亦提過另外一個罪係叫講人是非啦。因為我哋嘅舌頭呢係一個鋒利，好似一個鋒利嘅劍一樣嘅。咁我哋可以導致人哋自殺嘅。所以點解呢？呢個罪係咁嚴重就係咁。因為呢，我哋嘅不停咁樣講是非呢，我哋就算係告咗解呢，咁但係我哋嘅罪呢都係不斷咁樣增加，因為呢嗰啲是非呢係不停咁樣傳一個咁樣，所以呢就呢個罪會變得好大咯。所以我哋希望呢大家呢就好似聖母媽媽教我一樣咁樣，樣樣都默存心中，希望能夠幫到大家。聖潔的秘密4，我同大家分享呢個秘密呢，就係朝拜聖體。我哋可以睇到好多聖人呢，佢哋都好喜歡朝拜聖體，而我冇例外。因為呢，只有朝拜聖體呢，我哋先至能夠建立一個好密切嘅關係嘅，同我心愛主耶穌。我心愛主耶穌亦講過一句呢，除非經過佢呢，冇人能夠進天國同埋見到天父。所以呢，如果我哋唔係
仲未揾到主耶穌嘅愛呢，希望大家盡快揾佢嘅愛，因為如果唔係呢，我哋係唔能夠進天國嘅。我知道好多基督徒呢都有誤解嘅，佢哋以為呢呢個聖體呢只不過係一個普通嘅麵餅啦，同埋一個標記。但係如果我哋係冇恩寵啊同埋靈性嘅眼嘅話呢，我哋係唔知道原來嗰個唔係一個普通嘅麵餅，而係我心愛主耶穌嘅肉體嚟嘅。我喺我嘅有力的見證呢，已經為全世界嘅人呢作證呢，嗰個係真正我親愛主耶穌嘅肉體嚟嘅。同埋呢，聖神呢叫我補充呢，關於朝拜聖體嘅目的或意向係好重要嘅，因為我知道有好多人呢，佢哋朝拜聖體呢係有一個目的喺度。如果佢哋係冇需要呢，佢哋呢係唔會去朝拜聖體嘅。佢哋只係求佢哋如果有啲咩病呢，咁佢哋就去朝拜聖體，就求主耶穌幫佢哋嘅。咁如果係咁嘅話呢，好傷透我心愛主耶穌嘅心，同埋呢佢哋亦唔會得救。因為呢，如果我哋只係求滿全我哋自己嘅慾望嘅話呢，嘅要求呢，譬如健康啊，或者自己啊、家庭啊、屋企人啊，或者係求學業進步啊、事業順利啊、揾大錢啊，或者係求啲神蹟啊。如果我哋不停係咁樣求呢啲嘅話呢，我哋所有嘅恩寵呢就全部都會冇晒嘅。因為呢，主耶穌要求我哋好多嘢，因為我哋要審查下我哋自己，究竟我哋有冇問主耶穌，主耶穌你究竟需要我哋做啲咩呢？要求我哋啲咩呢？因為主耶穌希望呢所有嘅靈魂都得救，呢個係佢最渴望做嘅嘢，希望我哋大家做嘅嘢，希望我哋成為佢一個肢體呢，嚟去協助佢呢係拯救人靈嘅。咁但係如果大家呢都只係顧自己嘅話呢，所有嘅靈魂呢都唔會得救噶啦。所以我哋一定要審查下我哋自己，究竟我哋係自己顧自己啊，還是係即係希望幫到所有嘅人都得救呢？同埋呢，我哋要喺呢個關於呢個罪呢，我講到富有不是罪啦，但錯誤的選擇是罪。而我哋呢個富有呢，呢個比喻呢，其實係指我哋所有嘅人同呢個第三國家嗰啲人比較嘅。咁喺呢個富人呢，佢呢就貪圖享樂啦，咁佢就鍾意自己啊，好似我講過喺呢個我即係嗰啲錄影帶俾全世界呢，我都有講過，末日呢啲人呢淨係喜歡顧住自己啊，同埋呢喜歡金錢啊，同埋享樂嘅啫。咁所以呢個富人就係因為咁樣呢，就直落咗地獄。同埋呢，我哋睇下嗰個乞丐拉匝祿，佢呢就上咗天堂。咁相反，佢上咗天堂呢，嗰個富人落地獄呢，咁呢證明呢，如果我哋呢，如果係只係顧住貪圖享樂嘅話呢，我哋係唔能夠得救嘅。我成日同大家講呢，錢呢同埋呢自私呢係一個呢個罪惡嘅根源嚟嘅，特別係錢。同埋呢錢呢，我哋係如果係沉迷於錢嘅話呢，我哋係犯咗兩個誡命，10誡裏邊其中2誡，第十誡啦，即係貪婪啦，同埋第1誡嘅。第1誡呢就即係
我哋擺錢成為我哋一個偶像㗎啦，咁我哋就拜錢㗎啦。同埋我哋亦犯咗七大死罪嘅其中一個，所以咧呢個如果我哋犯咗咧，我哋係唔能夠進天國嘅。同埋咧我亦俾咗一個比喻，呢個真人真事嘅比喻啦。而呢個係真正嘅富人，而佢咧選擇咗相反好正確嘅道路，咁佢就結出咗好豐盛個果實。咁呢個咧證明咧，我哋咧一定，我成日都同大家講，我哋一定要擺主耶穌第一位，其他人第二，我哋第三，咁我哋先至能夠得救嘅。希望大家咧唔好錯過呢個錄影帶，因為裏邊有好多感人嘅片段。喺呢個聖潔的秘密5咧，咁我就同大家分享呢個秘密咧，就係修和聖事，又即係叫告解聖事。我哋睇下有好多聖人咧，都好中意咧辦呢個修和聖事嘅，而我冇分別，我每一個星期咧都喜歡辦呢個修和聖事。但係我知道有好多天主教基督徒咧，佢哋咧係唔將呢個修和聖事咧係擺第一位，而佢哋咧就只係顧住去領聖體嘅。但係咧，我哋要知道咧，如果我哋嘅靈魂係唔係聖潔嘅話咧，我哋係唔應該去領呢個聖體呢。如果我哋領咗咧，就只會係侮辱咗我心愛主耶穌嘅肉體，同埋咧，我哋亦會犯咗一個大嘅罪嘅，我哋自己。所以我希望咧，如果大家咧下一次咧領聖體嗰陣咧，我哋要反省下我哋自己，究竟我哋係咪一個聖潔嘅人咧？嘅靈魂咧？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首先要辦咗修和聖事先至去領呢個聖體。因為咧，如果唔係嘅話咧，主耶穌係唔會住喺我哋嘅裏邊嘅。因為如果我哋嘅靈魂咧係好骯髒啊，好多罪嘅話咧，佢係唔會住喺我哋裏邊嘅。咁我哋就唔能夠得救。喺呢個錄影帶我就提及嗰10戒，而邊個犯咗呢10戒嘅話咧，佢哋係唔能夠進天國嘅。同埋我亦同大家講過嗰最大嗰2個誡命，最大呢2個誡命咧就係全心全靈全意愛天主同埋近人。而我亦作咗一個模範俾全世界人睇。如果我哋要得救啊，成為一個聖人嘅話咧，咁我哋一定要好勇敢咁樣企出嚟咧，嚟同全世界人講咧，我全心全靈愛，全心全靈全意愛天主嘅。希望幫到大家。喺呢個聖潔的秘密6咧，我就同大家分享嗰個秘密咧，就係愛火同埋福傳心火。如果我哋要得救，我哋一定要有嗰種愛火咧，係紅紅嘅熱火咧，燃燒喺我哋嘅心裏邊嘅。而呢啲熱火係使到我哋能夠愛全世界嘅人，包括我哋嘅敵人嘅。咁我哋先能夠得救。同埋咧，我哋一定要有福傳嘅心火，推動我哋咧係拯救世人直到地極嘅。咁我哋先至可以係得救。同埋喺呢個7個聖潔的秘密咧，我係冇提及過呢個信德嘅。但係好多基督徒我知道佢哋誤解咗咧，信德咧係可以得救。但係如果我哋冇愛德同埋行動嘅話咧，信德係死嘅，係幫唔到我哋得救嘅。因為如果我哋有愛德嘅話咧，即係其實我哋已經有聖神喺我哋個裏邊。如果有聖神嘅話咧，已經包括咗信望愛三德嘅。所以咧，我冇擺到信德就係咁嘅原因。同埋咧，我哋如果咧淨係信德嘅話咧，咁如果冇愛德嘅話咧，同埋行動嘅話咧，我哋係真係唔可以得救嘅。喺呢個錄影帶，我亦同大家
提過關於餘下嗰個七大死罪。如果邊個犯咗嗰七大死罪嘅話，冇一個人能夠進天國嘅。而今日我咧就同大家講關於呢個聖潔的秘密7，而呢個錄影帶就係我最後一個錄影帶咧，咁我就全部呢個救恩計劃咧就完成咗。咁喺呢個錄影帶咧，我就講呢個同大家分享呢個聖潔的秘密咧，就係聖神。咁我咧就會同大家講關於你對聖神嘅了解有幾多啦，同埋咧邊個會得救，同埋咧有2個嘅條件咧，我哋先至能夠得救，同埋最後嗰個屬靈戰爭同埋地獄之火。首先我想同大家介紹我嘅拍檔聖神。我成日講關於我哋需要聖神先能夠得救，究竟你認識幾多關於聖神呢？我依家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點解我哋需要聖神先至能夠得救呢？聖神係天主聖三排第3位，聖父、聖子、聖神。而有聖神嘅人呢，就係天主嘅子女。喺呢個加拉達書第5章嘅22至23節呢，講到，然而聖神嘅效果呢，卻是仁愛、喜樂、平安、忍耐、良善、溫和、忠信、柔和、節制。關於這樣的事，並沒有法律禁止。呢個聖經章節我都同大家分享過好多次。同埋聖神呢，係使到我哋能夠彼此相愛，好似天主愛我哋一樣，同埋使到我哋能夠清楚咁樣了解乜嘢係天主嘅旨意，同埋推動我到無限嘅極端，使到我能夠超越人類全部內在潛能，顯露我哋嘅罪過，並堅強我哋嘅軟弱。因此我可以大膽站起嚟，為我親愛嘅主耶穌作見證，並宣揚福音，同埋讓大家知道我親愛嘅主耶穌第2次降臨嘅好消息。聖神又係教導同埋指引我點樣先至能夠尋找到真理，同埋又係黑暗中嘅光明。佢又係我哋嘅靈魂嘅導演。有一個好出名嘅聖人呢，叫做聖福斯蒂娜，英文叫做聖 Faustina。佢喺佢嗰個日記簿裏邊呢，亦有提過呢關於呢個聖神呢係靈魂嘅導演。聖神又係教我點樣去辨別聖神嘅聲音，同埋對我嚟講呢，聖神嘅力量呢喺我嘅心裏邊呢製造咗燃燒嘅愛火，又好似風咁樣，儘管有好多困難啊或者係誘惑呢，但係聖神呢都能夠使到我能夠持續咁樣前進，同埋能夠幫助我克服所有嘅障礙，同埋防止我跌倒，同埋引導我走上正確嘅神聖道路，以達到最終嘅目標。同埋聖神亦啟發我理解上主嘅旨意同埋期望。聖神不僅係激勵我嘅教練，聖神仲係我最好嘅朋友。如果冇咗聖神呢，我就無法咁樣愛世人，同埋無法咁樣正確咁樣帶世人去行呢個神聖嘅道路。同埋我喺呢一度呢，好感謝我親愛嘅聖神幫咗我咁多。我記得教宗方濟各講咗一句說話，佢係一個自稱基督徒
但係唔知道聖神嘅人呢，係打扮成基督徒嘅異教徒。我哋如果唔與聖神同行，同埋唔與聖神行事，同埋唔讓聖神帶領我哋嘅生活，就唔能夠成為基督徒。我哋要省察下我哋自己，我哋係異教徒打扮成基督徒嗎？你是上主嘅子女啊，還是係魔鬼嘅子女呢？我哋係跟隨聖神嘅帶領，還是係跟隨魔鬼嘅帶領呢？我哋真係了解天主嘅旨意嗎？你點樣去辨別聖神嘅旨意呢？天主嘅旨意啊，還是係個人嘅旨意呢？你是否仍生活喺呢個黑暗中，即係擔心好多啊，或者喺呢個墮落嘅世界中享受生活，沉迷於塵世間嘅財富，擁抱自己嘅罪過，同埋欺騙自己沒有善行同埋結出豐盛嘅果實，都能夠帶你進入天堂呢？只係靠呢個信仰就可以拯救你嘅靈魂呢？我記得我親愛主耶穌教導過我，喺呢個若望福音第3章第5至6節，耶穌回答說：我實實在在告訴你，人除非由水和聖神而生，不能進天主的國。由肉生的屬於肉，由神生的屬於神。喺呢度講到呢，人除非由水同埋聖神而生嘅意思呢，我哋一定要領洗，同埋呢，我哋一定要有聖神嗰9種果實，咁我哋先至能夠得救進入天國。但係如果我哋冇咗呢1、2樣呢，我哋唔能夠得救，同埋亦唔能夠進天國嘅。同埋呢，喺審判日嗰陣呢，比如係神父同埋一個普通嘅人呢，犯同一嘅罪嘅話呢，神父嘅懲罰呢係比普通人呢係重好多嘅，因為佢嘅恩寵係高好多。同埋如果係一個天主教徒嘅基督徒呢，同埋一個非基督徒呢，犯同一個罪嘅話呢，天主教基督徒呢，佢嘅懲罰呢係比普通人係高好多嘅，因為佢哋得到嘅恩寵係多好多，好似呢個領洗啦、堅振啦、聖事。咁同埋呢，每一個天主教基督徒呢，都係應該有一個義務呢，去為嗰啲非基督徒呢去傳福音。同埋如果我哋要求多嘅話呢，咁我哋呢要還嘅債呢就會更多。我想讀一篇呢個伯多祿前書，喺呢個第2章嘅21節，佢講到：你們原是為此而蒙召的，因為基督也為你們受了苦，給你們留下了榜樣，叫你們追隨他的蹤跡。如果係冇救恩嘅話呢，咁即係唔能夠承受天主嘅國。如果冇受苦嘅話呢，就冇救恩。好多時呢，啲人呢覺得即係就咁普通啊，發放啲錄影帶啊，俾其他人啊，或者係啲聖經章節啊，就覺得咁已經好滿足，可以得救。
主耶穌要求我哋好多好多嘢，我哋一定要好似主耶穌咁樣受苦，同埋我哋一定要好勇敢咁樣企出嚟，為主耶穌作見證。同埋如果我哋冇薪火呢，我哋係唔能夠得救。如果冇時間嘅話呢，我哋唔可以得救。有啲人呢同我講呢，我好忙啊，我冇咁多時間，即係冇咁多時間做呢樣做嗰樣啊。但係如果佢咁樣講法呢，咁即係佢同我主耶穌心愛主耶穌講，我冇時間俾你。咁你諗下，我心愛主耶穌，佢幾咁傷心？如果係咁嘅情況呢，你嘅祝福呢，馬上就會全部停止。如果沒有潔淨靈魂嘅話呢，就沒有救恩；沒有聖神呢，就沒有救恩；沒有愛呢，沒有救恩；沒有奉獻貢獻嘅話呢，即係結出豐盛嘅果實呢，沒有救恩。如果我哋要得救嘅話呢，我哋一定要滿全以下呢兩個條件。而我親愛主耶穌亦好清楚咁樣教導過我哋，喺若望福音嘅第15章9至到17節。那時候耶穌對門徒說：正如父愛了我，同樣我也愛了你們。你們應存在我的愛內。如果呢個係第一個條件。如果你們遵守我的命令，便存在我的愛內，正如我遵守了我父的命令，而存在他的愛內一樣。我對你們講論了這些事，為使我的喜樂存在你們內，使你們的喜樂圓滿無缺。我哋跟住睇下第二個條件係咩？這是我的命令，你們該彼此相愛，如同我愛了你們一樣。人如果為自己的朋友捨掉性命，再沒有比這更大的愛情了。你們如果呢個就係第二嗰個條件啦。如果實行我所命令你們的，你們就是我的朋友。我不再稱你們為僕人，因為僕人不知道他主人所做的事。我稱你們為朋友，因為凡由我父聽來的一切，我都顯示給你們了。不是你們揀選了我，而是我揀選了你們，並派你們去結果實，去結常存的果實。如此，你們因我的名，無論向父求什麼，他必賜給你們。這就是我命令你們的。你們應該彼此相愛。我哋睇到呢兩個條件呢，第一個呢，我哋係一定要遵守所有嘅誡命啦。而第二個呢，我哋一定要結常存嘅果實。好似我上一個錄影帶話俾，即係教大家點樣去結常存嘅果實。同埋如果我哋除咗呢兩個呢個條件呢，是但一個呢冇呢，我哋都唔能夠承繼天主嘅國嘅。我哋今日講嘅話題呢，亦係我最後嘅話題呢，
係叫做屬靈戰爭。而我哋好多人呢唔知道呢，呢個世界係有另外一個世界，而呢個世界係我哋係睇唔到，用我哋嘅眼呢，肉眼呢係睇唔到嘅。我哋一定要有個靈性嘅眼呢，我哋先知道呢，呢個無形嘅世界呢，不停咁樣每一日係咁樣攻擊緊我哋每一個人嘅。而呢啲靈性嘅世界，呢啲靈魂呢，佢哋係全部都係邪靈嚟嘅。而呢啲邪靈呢，佢每一日咁樣攻擊侵襲我哋嘅腦袋啦，同埋思考，同埋我哋嘅靈魂。我今日呢，就喺度同大家研究一下呢，希望呢能夠幫到大家。我哋好多時呢話魔鬼呢係大話精嚟嘅，但係我哋好容易呢就怪咗魔鬼，而我哋自己呢就推卻晒責任。其實我哋自己都應該要負翻一部分嘅責任嘅。我哋要省察下，問下我哋自己，我哋係咪不斷咁樣打開個門俾魔鬼進入呢？或者你有冇不斷咁樣擁抱自己嘅罪過呢？你係咪不願意利用所有有效嘅方法嚟對抗魔鬼呢？例如辦告解聖事啦、聖體聖事、祈禱、拒絕聖神幫助嚟對抗魔鬼呢？魔鬼好喜歡混淆我哋嘅優先事項，同埋搞亂我哋嘅優先嘅事項，同埋引導我哋轉向邪惡嘅思念同埋行為，讓我哋進入睡眠嘅狀態，同埋產生憂慮同埋焦慮，同埋通常呢會話俾我哋知呢，你一文不值，或者係上主唔愛你，同埋讓我哋好忙碌咁樣，以致到我哋找唔到時間去尋找天主嘅旨意。魔鬼成日都操縱我哋嘅思想，同埋成日混淆我哋，等我哋誤以為係從聖神嘅聲音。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啲嘅例子。上主不愛我，呢個唔係真實，因為聖神係愛。每個人都落地獄，我不值天父的愛，我又伴醜陋罪人弄亂，犯了大錯，沒有好處，骯髒不潔淨，不值得，困擾冇用。上主不會原諒我，上主拋棄了我，我理應受到懲罰，我理應下地獄，我應當被丟進火坑。讓我享受我的生活，在我去世之前，我會放棄一切。沒有審判日，沒有懲罰，耶穌為我們的罪而死，所以每個人都會去天堂。信德會拯救我們，無需任何工作或善功。呢啲全部都唔係從呢個魔鬼，唔係從呢個聖神。有邊啲人係容易受到魔鬼嘅攻擊呢？魔鬼喜歡攻擊我哋嘅弱點。魔鬼知道點樣選擇我哋嘅弱點。魔鬼攻擊弱者並具有情緒低落嘅人、獨居嘅單身人士、沒有聖神保護嘅人、拒絕上主嘅人、人們對上主嘅懷疑、人們不相信上主、
人們對上主失去了信任，人們會產生仇恨或責備上主，人們無法在生活中找到平安，人們不願與神父通過和解聖事即告解認罪，人們在告解期間故意隱藏自己的罪過，人們不相信通過告解聖事而被寬恕，人們嚮往這花花世界的生活，人們喜歡在這個世俗世界中過着他的罪惡生活，愛自己一生勝過愛上主。家人總是爭吵和意見不合，很容易受到魔鬼的攻擊。觀點有限，只能看到這個短暫的生命。你對魔鬼嘅了解有幾多呢？魔鬼用嘅方法去誘惑人，從起初到現在都沒有改變。魔鬼使你冷淡，沒有福傳心火。魔鬼控制着你對上主嘅思想和行為。魔鬼試圖向你提供更多嘅屬靈信息，使你忙碌和疲憊，並誤導了你嘅注意力。這就是上主的旨意，因此你沒有時間和精力來挽救靈魂。魔鬼嘅誘惑和恐嚇你不福傳，那麼你就不會受到迫害，所以你將無法結出豐盛果實。魔鬼欺騙你，無需向陌生人和罪人傳福音，你仍將得救。魔鬼引導你進入死亡的寬闊道路，而不是引導你走建設性的狹窄道路。魔鬼削弱了你對上主的信心和信任。魔鬼可以利用假先知或不負責任的傳教者，帶領你到耶穌那美好的一面，而卻不會引導你悔改和擺脫罪惡。魔鬼削弱你嘅決定，魔鬼會引誘使你說謊犯罪，魔鬼會引誘使你沉迷於美食，從而損害你嘅健康，因此你會虛弱無力，精力不足，不能尋找天主的旨意。魔鬼是原告，魔鬼擋住了上主嘅聲音，魔鬼喜歡讓你專注於這個世俗世界，而這實在使你疲憊不堪，而世俗世界對建立上主的王國沒有貢獻。魔鬼喜歡你浪費在這個世俗的世界上，度過自己的時間，而沒有時間去崇拜和尋求救贖。魔鬼會削弱你嘅健康，因此你無法打勝這屬靈戰爭。魔鬼會不讓你說話，讓你保持沉默直到死亡。魔鬼基本上控制着你嘅思想、健康和靈魂。魔鬼以不同嘅形式出現。魔鬼跟你說話，好像天主跟你說話。魔鬼可能會出現在你嘅夢中。魔鬼可能會通過他人與你說話。
以上所有呢，都唔係從聖神嗰度嚟嘅。我哋要審察下我哋自己，究竟我哋係咪跟隨魔鬼，同埋娛樂魔鬼，同埋取悅佢呢？創造萬物嘅天主只有一個。我明白有好多不同宗教嘅人呢，都會感到冒犯，因為佢哋可能會話：關你咩事呢？你信你嘅，我信我嘅。但係主耶穌講過一句說話，佢話：信而受洗的必要得救，但不信的必被判罪。我鼓勵全世界嘅人打開我哋嘅心，去尋找真理，因為審判日越嚟越近，時間唔係剩返好多。我哋又睇下呢個真人真事，係一個佛教嘅年輕和尚，而呢個和尚呢，好不幸，咁佢就去咗世，而直落地獄。但係我親愛主耶穌呢，就拯救咗佢，咁佢就企出嚟為我親愛主耶穌作見證，仲轉化咗成為基督徒。我哋又睇下好多回教徒，佢哋好多都充滿咗聖神，企出嚟為我親愛主耶穌作見證，同埋轉化成為一個天主教基督徒。我哋又睇下我有力的見證，我只不過係一個普通嘅人，但係突然間我變咗成為另外一個人。呢個就係聖神嘅力量。我哋一定要充滿聖神呢，我哋先至能夠企出嚟為我主耶穌作見證。同埋呢，我哋一定要有聖神呢，先至能夠得救。如果冇聖神嘅話，我哋係唔能夠得救嘅。我希望能夠喚醒全世界嘅人，希望我哋呢都能夠尋找到真理。同埋呢，因為每一個人呢都要面對呢個審判日，就企出嚟喺呢個審判台，同埋交賬。希望大家能夠醒悟，同埋盡快悔改。我突然間睇到呢一封信，呢一封信係關於今日默想，而內容係關於地獄之苦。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個係我親愛主耶穌講嘅。佢話：我的孩子，我已經通過無數贈予男人的禮物，證明了我怎樣愛你們。他們不能在日常生活中提及不屬於我的一件好事。我對他們的愛得到了我塵世勞動、工作、痛苦和祈禱的生活的證明。他們為他們的罪得到寬恕。任何花時間思考我應得的東西的人都不能否認，他擁有我比他能償還的更多。儘管有我的善良和愛心，但仍有一些人選擇離開我。他們拒絕聽從我的指示，結果他們陷入了罪惡。儘管我是為天堂而做的，但他們永遠不會看到它，因為他們拒絕採取一切措施到達那裡。地獄是為魔鬼和他的反叛天使而生的，人是為天堂而做的。一個人拒絕為天堂而活，一個人選擇了沒有我的存在，他將有自己的願望，他將與
地獄中的叛逆天使同在。一個人拒絕遵守我的律法，實際上像墮落的天使一樣拒絕我。如果他在這種情況下死去，他將自己下地獄。判他有罪的審判團是他自己的罪惡生活。我只是對他本人的選擇發表一句話：地球上沒有什麼可與地獄比較，這是無法描述的，必須看到和親身經歷才能體會地獄。儘管在本章中我可能會嘗試給你一些小小的想法，但請記住，這是對真實事物的微小且不完美的想法。言語與現實世界相距甚遠。我在這裏沒有威脅，我只是希望你面對這一事實，除非你為天堂而活，否則你將有一天在那裏。與地獄的苦難相比，人類所知道的所有苦難都不算什麼。智者寧願在地上承受任何考驗，也不願將自己置於地獄的危險中。1小時的地獄比地球上100年的苦難還難。在這塵世的生活中，人們從勞苦和磨難中得到一些休息，他們從朋友那裏得到一些安慰。然而在地獄中沒有休息，沒有安慰，也沒有朋友。地獄之火將永遠不消逝，苦難將永無止境。知道他已經在地獄1000年了，感到絕望脫離地獄之苦，他永遠無法希望結束他所受的酷刑。絕望是地獄最慘痛的痛苦。在地獄中，一個人會因犯下與他在地上犯下的罪相同的過失而受到懲罰。每種罪惡都會有自己特殊的折磨。懶惰者將被迫不停連續工作，貪食將被極大的飢餓和口渴折磨。驕傲的人會充滿困惑，貪婪的人會感到痛苦的匱乏之痛。然而，地獄最痛苦的不是這些，地獄中的人們將樂於承受所有這些，甚至更多，只要他們能希望我的友誼和愛，不管他要花多長時間，甚至是從現在起10億年。他們最痛苦的折磨是他們永遠失去了我。我是所有真正快樂和完美幸福的泉源。這種痛苦使地獄成為了絕望和不由仇恨的家園。
我的孩子，在你的日常生活中遵循我的意願，因此你永遠不必懼怕地獄。實際上，如果你遵循我的誡命，並使用我的聖體，你就有充分的理由感到快樂。不要拒絕服從我的指示，來譴責自己落地獄。我深深地愛你，不要阻止我帶你去天堂。地獄係真實嘅，而我親愛嘅主耶穌呢，亦提醒過我哋一次又一次咁樣。我哋應該考慮下呢，喺塵世間受嘅苦難呢，根本係比唔上地獄受嘅苦嘅。我親愛嘅主耶穌，佢愛世人，但係佢亦警告過所有嘅人，千祈唔好陷入於罪惡。佢亦提醒所有嘅世人，嗰個後果係會點樣嘅。而我親愛嘅聖母媽媽，佢好愛佢嗰啲子女，佢願意係用乜嘢嘅方法，佢都希望能夠帶返所有嘅子女返去天父嗰度。天父好愛所有佢嗰啲子女，佢希望所有佢啲子女都能夠返去同佢團聚。而撒旦佢憎到我哋不得了，因為我哋照天主嘅肖像而去做嘅，所以佢用不同嘅方法嚟破壞我哋同天主嘅關係，同埋損害我哋嘅靈魂，等我哋直落地獄。咁佢就可以日以繼夜咁樣折磨我哋，操縱我哋。呢個就係佢哋嘅計劃。喺呢個聖福斯蒂娜嗰個日記簿呢，都有記載關於我親愛主耶穌帶佢落地獄，等佢能夠睇到嗰啲人點樣辛苦法，然之後呢，警告所有世人千祈唔好落地獄。基本上面地獄呢係人想像唔到嗰種痛苦法。我哋睇下嗰啲火山爆發呢，嗰啲火焰呢，同埋熔岩，而裏邊嗰啲硫磺呢，就係可以將一個人呢嘅肉體將佢融化，喺半秒鐘都唔使呢，完全咁樣融化。跟住呢，又個身體又再返嚟呢，又再融化，不停咁樣重複又重複，永無止境嗰種痛苦嘅。同埋呢，我哋亦主耶穌亦喺聖經成日都提過呢，喺地獄呢嗰啲人點樣慘叫法、尖叫啊，同埋哭泣啊、咬牙切齒啊、黑暗啊，用呢啲咁嘅嚟形容，同埋絕望，同埋呢係冇愛嘅，只有仇恨，同埋好多火焰啊、恐懼啊，好似永無止境、永無冇得休息嘅。我哋唔想去呢啲地方，我哋希望能夠有朝一日都希望呢，都能夠清晒我哋所有嘅罪債，賠補晒我哋嘅罪，同埋我哋亦希望趁呢個機會呢，揸緊呢個機會去告解，因為落地獄我哋告解唔到㗎喇，已經返唔到轉頭，所以希望呢，我哋捉緊呢個機會嚟做晒呢啲嘢，咁
我哋就唔需要經歷呢啲痛苦，因為我哋唔知道聽日會係點樣嘅。記住呢，撒旦係我哋嘅敵人，唔係我哋嘅朋友。佢冇憐憫心，佢想將我哋撕開一橛一橛咁樣，帶我哋落地獄。咁佢就可以由朝到晚咁樣折磨我哋，操縱我哋，從中佢就得到快感。未結束之前呢，我想同大家分享呢個表。而呢個表呢，基本上呢，我呢就做咗一套嘅救恩計劃錄影帶呢，幫全世界人嘅。而裏邊呢，包括咗我有力嘅見證啦，同埋11個錄影帶嘅。咁而我將呢11個錄影帶呢，就同埋我有力嘅見證呢，就連接到我嘅聖潔的秘密嗰度嘅。而今日呢，我做嗰個聖潔的秘密7呢，咁我呢就會連接嗰個錄影帶11啦，大罪同埋屬靈戰爭地獄之火嘅。而呢個錄影帶裏邊呢，好多資料嘅，係詳盡嘅資料。而部分嘅資料呢，就我攞咗出嚟係擺喺呢個聖潔的秘密7嘅。咁同埋呢，我亦連接咗第4嗰個啦。咁審判日啦，咁你可以睇到我點樣去得救嘅。咁同埋每一個聖潔的秘密錄影帶呢，我都會連接之前之後呢嗰個錄影帶嘅。咁譬如如果你係漏咗之前嗰個嘅話呢，即係第6啦，咁你呢只需要按嗰個第6呢，咁就會帶你翻去。咁同埋呢個第7嗰個呢，聖潔的秘密，我就會連接翻第1嗰個聖潔的秘密1。咁如果你係想由頭開始睇嘅話呢，咁你都可以按嗰個聖潔的秘密1，就會帶你翻去噶啦。同埋呢，如果呢有邊個呢係希望想睇英文嘅版本嘅話呢，你只需要打呢個The Secret of Holiness No.1 咁就會帶你翻去噶啦。咁同埋呢，或者呢，你可以打 The Whole World Must See (4) 咁呢，你就會睇到嗰個好似審判日同嗰個審判日嗰個錄影帶一樣，不過就係英文嘅版本。就如果你係有興趣睇英文呢，咁你亦可以去睇，因為英文嗰個版本我已經完全即係全部都完成晒噶啦。希望能夠幫到大家。而喺呢個最尾呢，呢個link 帶你去呢個11嗰個錄影帶呢，我亦擺咗呢個25個秘訣呢，係我親愛主耶穌俾呢個聖福斯蒂娜嘅。而呢25個秘訣呢，就係幫助佢呢係點樣去防止呢個魔鬼呢侵襲。咁希望呢能夠俾全世界嘅人，因為原本呢係英文嘅版本，我就將佢翻譯晒中文，希望能夠幫到大家。我喺呢度呢，想同大家分享幾個聖經章節，希望能夠鼓勵大家，千祈唔好放棄自己。喺羅馬書第8章18節，未來的光榮。我實在以為現時的苦楚與將來在我們身上要顯示的光榮是不能較量的。我曾經喺我嗰個有力嘅見證呢都提及過嘅。喺馬竇福音16章21節，人縱然贏得了全世界，卻賠上了自己的靈魂，為他有什麼益處？或者人還能拿什麼作為自己靈魂的代價？跟住依撒意亞41:10，
你不要害怕，因為我與你在一起。你不要驚惶，因為我是你的天主，我必堅固你，協助你，用我勝利的右手扶持你。最後，馬竇福音第5章16節，照樣你們的光也當在人前照耀，好使他們看見你們的善行，光榮你們在天之父。喺我所有嘅錄影帶最後呢，我都會重複呢5個聖經章節嘅。喺雅各伯書第4章17節，所以人若知道該行善，卻不去行，這就是他的罪了。厄則克耳第3章18節，幾時我向惡人說，你必喪亡，你若不警告他，也不宣講，使惡人知所警惕，而脫離邪道，為得生存，那惡人要因自己的罪惡而喪亡，但我必向你追討血債。跟住《若望福音》12章48節，拒絕我及不接受我話的，自有審判他的，就是我所說的話，要在末日審判他。雅各伯書第1章22節，不過你們應按這聖言來實行，不要只聽自己欺騙自己。最後，馬竇福音第7章21節，關於自欺人，不是凡向我說主啊主啊的人就能進天國，而是那承行我在天之父旨意的人才能進天國。因為呢個錄影帶係我最後一個錄影帶，所以我建議大家呢，將所有呢我聖潔嘅秘密7個聖潔嘅秘密呢都下載，咁同埋呢我成套嘅救恩計劃呢，每一個呢即係11個啦，同埋我有力嘅見證呢都下載佢。咁希望呢能夠有時間嘅話呢，大家都去睇一睇，因為裏邊有好多嘅罪，就算係十誡裏邊呢都包括好多罪，同埋呢7大死罪又係全部呢啲罪係我哋唔能夠上天堂，同埋呢裏邊係其實包括好多罪，因為呢如果我一早同大家講呢，我已經做咗成超過700幾800個錄影帶呢，係2套嘅英文同埋中文呢係關於罪嘅啫，只係關於罪。咁裏邊分開兩個，一個中文一個英文，咁都有成350。咁你諗下嗰裏邊有幾多罪？同埋呢，我亦冇包括到呢所有嗰啲罪呢係關於阻擋嘅罪，因為呢啲罪呢都係一樣唔能夠進入天國嘅，因為呢我哋如果係有阻擋嘅話呢，我哋係唔會有聖神幫我哋嘅。咁希望大家幫到大家得救。我喺呢度想多謝我心愛嘅天父阿爸，賜俾我奇妙嘅恩寵。所有我做嘅都係光榮天父你嘅名，同埋我好多謝我心愛主耶穌，你召叫咗我，等我能夠跟隨你，同埋幫助我，等我能夠結出豐盛嘅果實。同埋我好多謝我心愛嘅聖神，你係我嘅好朋友，同埋你教導我、指引我，同埋帶領我完成呢個靈性嘅道路。同埋我好多謝我心愛嘅聖母媽媽，
你成日都為我轉禱，同埋你教導我點樣默存心中，反覆思想。同埋我好多謝聖母媽媽嘅淨配聖若瑟，我多謝你為我轉禱，同埋我好多謝所有天使、所有嘅聖人，同埋我嘅守護天使。我多謝大家為我轉禱。I love you all eternally。世界末日越嚟越近，意味到我哋嘅痛苦呢，只會越嚟越增加。我希望喺呢度呼喚全世界嘅人，希望大家守望相助，度過呢個困難嘅時期，同埋希望大家互相愛護，因為愛呢係可以減低好多嘅罪過嘅。希望大家繼續福傳，直到地極。同埋我哋呢，如果拯救到一個靈魂呢，亦會減低我哋好多嘅罪過嘅。希望我所有嘅錄影帶呢，都能夠幫到大家得救。我喺呢度呢，想祝福大家。I love everyone。我愛所有嘅人。天主聖母保佑大家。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